嗱，咁啊，以下嘅時間咧，我就要介紹今日嘅嘉賓啦。咁呢一位咧女士咧，就係咧喺第二集都曾經同我哋見過面嘅，就係阿 Perry 嘅。咁啊，大家如果有印象咧，佢係一個咧就係好溫柔即係好安靜嘅一個嘅女士，但係咧竟然叱咤風雲喎嚇。咁啊，曾經又翻過去中國大陸嗰度住，點知後來咧翻到嚟香港，咁啊又有一個機會咧就係飛到去日本嗰度讀書。咁喺日本嗰度咧又有一個嘅即係峰迴路轉咧，就係咧因為佢咧即係待人接物嗰種嘅誠懇，咁啊贏取到咧有一啲嘅人對佢嘅信任，咁啊終於咧就係有一個嘅即係好重要嘅即係生意嘅即係夥伴咧，就係咧即係建立咗。咁啊佢亦都係咧翻到去香港咧係發展佢嘅事業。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哋繼續咧就係請到阿 Perry 咧嚟到我哋中間嘅嚇。係，大家好。有機會咧喺度同大家分享我個下半集吓。咁啊，其實咧人生咧，即係每一個人咧都有好多個經歷嘅。咁啊，我個經歷咧其實都唔算係咩嘢嘅。我諗好多人都好精彩嘅。咁我只不過喺度咧，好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咧，即係我經過咁多嘅波波折折嘅人生咧，悟出咗一個道理，係乜嘢係最重要，乜嘢係你人生要找住嘅嘢。咁咧，上一集咧就講到咧，即係我有機會咧，同一啲生意嘅人啦，咁我哋喺香港啦做生意啦，咁我就因為喺日本讀完書啦，咁有好多大嘅公司咧就委託喺香港咧，同佢哋合作啦，就投資香港啦，咁啊，既然咧再投資入去中國大陸啦，咁樣。你可唔可以講下咧？你嘅業務係包括啲乜嘢㗎？我哋當時咧，我哋初做咧就係好想做旅遊嘅，即係做旅遊。初我自己係做因為喺日本咧做旅行團啊嘛，咁咧就後來咧我自己就帶日本人咧就去香港遊，直至呢個旅遊團咧，我就結識咗好多嗰個大公司嗰啲老闆啦，咁佢哋話香港好好啊，我想喺度做生意。結果咧，我亦都係幫佢哋喺香港咧，即係成立咗公司啦，咁然之後佢哋睇中咗中國大陸，當然嗰陣時咧唔係幾開，仲唔係算好開放嘅時間，咁咧我哋咧就即係好大嘅勇氣啊！即係嗰時大概係叫你話唔開放嘅時期，係咪即係譬如80年代度？唔係都90年代嘅，但係都係好初期啊！即係佢哋個政制好多時，即係外資嘅投資咧都係好唔穩定嘅時間嚟嘅，即係好多政策上嘅嘢咧都係好唔穩定嘅。咁咧，當然我哋入去咧有種冒險嘅精神啦。咁我自己都係拍住心口上，即係一個勇字，同埋咧，真係好大個即係抱負喺度咯。即係希望響事業方面咧有一個突破嘅，人生有一個突破嘅咁樣嘅。你有冇從來諗過就係你要做大生意㗎？其實我冇嘅，我真係冇嘅。我從來都我真係從來都冇。其實咧，我一開始都好滿足嘅。咁咧就有個家庭，然之後咧亦有個細路仔，咁自己做一個少奶奶咁嘅生活，咁我係諗過咁樣做嘅，但係結果真係好多現實嘅嘢啦，咁樣客觀嘅環境咧，即係令到我自己咧真係唔得，咁啊同埋咧就點講啊，即係覺得好似好浪費咯，即係喺屋企咁一出嚟做公司，哇原來可以咁多生意做，可以咁多賺錢嘅機會，同埋好多滿足感啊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好多滿足感，咁啊，所以咧好多個吸引咧，令到你咧就係真係要走出去咁樣咯。咁所以咧就係放低咗家庭，咁然後咧就係差唔多全人就係投身咗喺咧事業嗰度，嗬。係啊，即係覺得即係女士咧，如果你有一個真係喺出邊，如果係自己有個公司同埋有個家庭咧，真係好辛苦嘅嗰個兼顧啊，點樣去平衡呢兩樣嘢咧？即係唔係好容易做得到咯，真係唔容易做。我相信咧，真係而家在座即係有人收音機嘅朋友，如果你做緊生意，你都認同呢樣嘢吓。咁細路仔你會忽視咗吓，咁交託俾工人去湊咁樣啦，係咪自己會好多嘢都即係忽視咗個細路仔嗰個成長嘅？咁另外一樣嘢就喺出邊咧，好多風風雨雨嘅嘢，做生意嗰種應酬啊，係你自己唔想做嘅。但係你又要一定要做啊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呢一樣嘢咧，即係一種壓力嚟嘅。咁我都好明白咧，即係如果喺香港背景咧，即係做父母咧如果太忙嘅話咧，咁將啲仔女交咗俾菲傭啦，咁所以咧，即係當個細路仔一喊起上嚟要搵嘅咧，原來咧媽媽
即係打開隻手咧，嗰個仔會走咗去跑向攬個菲傭，即係呢一種嘅情況咧，即係都好經常見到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父母其實就係好難過㗎吓。係啊，咁我自己都有呢咁嘅經歷啊。我就記得我仔咧，真係1年班翻學第一日，我一齊同佢送佢翻學，咁佢好開心，我今日好開心。咁我話點解好？因為媽咪送我翻學，原來媽咪送佢翻學就已經好開心啦。跟住我記得佢第一日第一年咧寫個生日個願望啊，嗰張紙我而家仲 keep 住啊。佢話我想媽咪唔使翻工，其實佢裏邊包含咗好多意思喺度，即係佢想媽咪成日陪住佢，可以送佢翻學接佢放學吓。咁真係睇到呢啲好心酸，但係又點樣咧？咁都係要忍一忍啦，係咪？咁即係喺當時嚟講咧，就係覺得都好希望可以賺多啲嘅錢，希望能夠可以俾個家庭咧有一個即係富裕嘅生活，將來有個穩定嘅生活啊咁樣咯。咁其實咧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咧，嗰個過程中咧，有少少嘢咧，就係點講係迷惘咗嘅。即係我已經好快脆係揾到好多錢嘅，但係好迷惘，因為嗰時香港社會咁嗰種追求咧，你即係你行到去爬唔翻轉頭啊。咁啊，所以咧，哇，好瘋狂嘅，即係喺度工作啊，同埋即係為錢而奮鬥啊，咁即係好多嘢咧就擺喺後邊，覺得有咗錢就乜嘢都有，其實唔係啊，即係當我後尾真係自己揾到錢，即係當你真係又有錢嗰陣時咧，你又覺得不過而事嘅啫，即係你其實你揾到錢你。即係當然初就好開心啦，係咧即係冇嘅時候你就話你係好想揾嘅吓，但係揾到嘅時候其實都係不外如是嘅啫，係啊。咁其實咧，即係你揾到錢啦吓，揾到咁多錢啦，你開唔開心嘅？唔開心嘅，我真係唔開心。嗰陣時咧，覺得哇，我做咩啊？一有攞咗錢之後，日日都行街買嘢，同個仔就去街，哇，係咁花錢帶埋工人去食5星級酒店，咁食完出嚟又如何咧？係啊，即係覺得冇嘢嘅，即係但係唔開心嘅。哇，聽日又要面對唔想見嘅人，唔想面對我唔想做嘅嘢，甚至乎有一啲嘢咧，即係你喺工作個過程中咧，你係被逼自己咧係講咗啲狂妄嘅話，或者講咗啲大話咁樣，係你唔想做嘅。講完之後自己個心，我頭先唔應該咁樣講，但我唔咁講咧，咁呢件事又唔完成嘅，咁又點咧？咁所以好多嘢咧，好多嘢係即係喺個壓力喺個心度，咁啊我覺得即係一種代價嚟嘅。咁我自己好迷茫嗰時，一啲都唔開心。雖然係使好多錢啦，好多錢唔開心。咁咧直至到咧一路直至到咧1998年度啦，咁我就自己咧突然間咧有一次金融風暴，我嗰時我點樣可以唔使翻工？我唔使翻工又 keep 住我而家啲錢可以增長咧，咁樣我啲資產唔會跌有增長咧。哇！98年好牙煙喎，呢一年吓。係啊，咁結果咧就有個朋友就教我，佢話你買股票啦，你買股票就好似買一隻金雞咁樣，哇！隻金雞生大蛋你就食大蛋，隻金雞生細蛋你就生細蛋啦，咁樣食細蛋啦。咁我諗下都好喎。咁如果咁樣咧，我就可以咧唔使真係翻工，或者唔使日日坐喺 office 去應酬咁多嘢，咁可能都好喎。咁結果咧買咗個股票，將好多部分嘅錢咧買咗股票之後咧，點知1年唔夠。咁咧其實嗰年咧，我每一年都帶個仔嚟加拿大嘅，嚟加拿大暑假嚟度假嘅。咁咧點知一個假期翻去，哇！啲股票跌得不得了啊！跌到咧，真係差唔多一半都冇啊！咁我睇住啲股票係咁跌，個心好急啦，跟住咧就突然間諗咁點算啊？你嗰啲嘅數字就蒸發晒噶咯。係啊，咁啊點算啊？咁好惆悵個人，但係當時咧我自己係唔會喊嘅，唔會流眼淚，因為我覺得好多女士咧。哇！唔見咗銀包，少咗錢，哇！已經喊到不得了啦。即係我覺得我自己好奇怪，我點解對錢咁麻木嘅？點解我對啲物質而家咁麻木嘅？以前我咪好恨嘅咩？咁其實咧真係麻木咗，一啲眼淚都冇，個心好平靜，好平靜。望住個銀行簿嗰啲數字幾乎冇晒嗰時，個心好平靜。我突然間諗起一樣嘢，其實係上天喺度俾緊一啲啟示我。因為我先諗翻起以前我未有錢嗰時，我同
我同我個神講過咧，我話如果我有500萬，我就好滿足，我就追求你，我就好甘心啦咁。但係原來而家我自己忘記咗我自己個諾言啦。原來我自己係咁樣，我知道咧，真係上帝咧喺度教訓緊我，俾緊個新嘅啟示我。我覺得我人生真係要重新整理過。係啊，即係話人活喺呢個世界上邊咧，唔係為咗要係即係揾咁多嘅錢啊！人生最重要咧就係咧點樣活得係快樂，點樣係活得有意義。咁所以咧，即係作為一個嘅女士啦，咁其實咧即係我都好認識啦嚇，即係男女係有別嘅。咁咧一個男士咧嚇，即係嘅事業成就係佢嘅第一最重要排第一位。咁喺女士嚟講咧，就好多時候咧一個幾成功嘅職業婦女咧嚇，家庭仍然都係擺喺第一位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就係要即係把握呢一個揾錢嘅機會咧，可能咧就會係失去咗咧即係家庭嘅嗰種嘅快樂都唔定。咁嗱，由於咧就係時間關係咧，咁我哋咧都需要喺呢一度咧先休息一陣，我哋陣間咧翻嚟繼續自潮女人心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以下時間咧就繼續同阿 Perry 咧即係繼續傾偈啦。咁響上半部分咧，咁佢就講到咧，哇，咁啊1998年吓，講起呢一年咧，大家心都寒，因為咧呢一個係一個亞洲金融風暴吓，即係非常嘅即係嚴峻啦吓。咁所以好多人咧響嗰次咧所謂嘅損手爛腳啊吓。咁阿 Perry 你個經歷係點樣咧？係啊，我自己經歷咗嗰一次咧，即係我覺得即係悟出人生一樣嘢咧，就係覺得錢係有啲咩嘢咧？好多人咧真係真係好迷茫、好瘋狂咁樣不顧一切咁去追求呢一樣嘢。咁當你追求到咧，你又去點樣去即係將呢一樣嘢化為你個精神力量，化為你個開心嘅動力咧？其實冇可能嘅。原來我自己咧，真係我自己個經歷就係覺得呢個唔係我真係可以得到快樂嘅。真係一樣嘢咯，即係當然啦，大家都知道生活上我哋現代生活喺地上嘅生活咧，如果冇咗錢，亦都係過唔到。但係真係錢亦都唔係萬能啦，咁所以咧，即係我自己咧，就係喺我人生即係最揾到錢嘅時間，係我人生最唔開心嘅時間嚟。咁終於咧就係咧冇錢啦吓，咁啊。嗰個時候咧就點啊？咁啊移民過嚟咯。終於咧就金融風暴咧就刮走咗我賬號裏邊嘅2/3嘅財產啦。咁結果我 count down 落嚟，我覺得同我個上帝講，我話原來我當年咧應承過佢嘅嘢，我自己冇承諾，我冇去做到。咁所以我覺得我自己由呢一刻開始，再一次反省我自己嘅人生，我究竟我係咪需要做一個咁樣嘅人咧？做一個真係唔似女人嘅女人咧？咁我自己本身好中意係做翻一個女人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自己決定咧走啦。我都係離開呢個環境，轉一轉換環境，我都係移民去都係去加拿大。其實嗰陣時我都攞咗移民嘅，即係移民咗嚟嘅啦。不過我就唔喺度住，就翻去，因為即係加拿大冇錢搵啊嘛，翻香港就好多機會啊嘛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想翻嚟就係攞個喼過翻嚟就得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決定我要換一個環境，然後翻嚟一個安靜啲嘅地方，改變下我自己嘅人生呢條路。咁所以結果咧，我就決定咗走。有香港好多朋友咧就話：哇 ，Perry， 你而家呢個時候走，你錢冇晒，你而家走你應該再繼續留喺度，繼續努力。係啊，要揾翻失去嘅嘢，揾翻係咁。但係我覺得我冇啊，我唔想啊。我覺得咧，如果我再揾到，可能我冇咗條命，即係可能會病。就算唔病，我係冇咗另外一個生命，又或者咧就係咧冇咗個家庭。係咁，所以我就決定走。咁好多朋友都喺度講，佢一定唔會走得好耐嘅，1-2年會翻嚟嘅。咁咧就佢哋好多朋友咁講，咁我自己都以為自己咧，我會2年3年，我會再翻嚟拼搏過咁樣。咁 anyway 而家呢個時間我係想離開，咁所以咧我就帶埋我個仔就嚟咗加拿大，嚟咗溫哥華。咁嚟咗之後咧，我自己就覺得哇，呢度好舒服啊，好安靜啊。
咁我就去揾教會，返教會。因為我自己都係有信仰，但係真係嗰種響之前嗰個時間咧係好迷茫，咁所以嚟咗溫哥華第一個時間，我最重要嘅嘢，我係要揾翻教會，揾翻我個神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咯，咁我哋參加教會活動啊，我每一日咧做翻一個真正嘅女人，喺屋企買餸煮飯，送仔翻學，接仔放學，帶個仔去游水，教佢踩單車。哇，好開心！我睇到我仔都好開心。嗰陣時我仔咧，我好記得佢啊，我而家係全世界最開心嘅人。佢話我係全世界最開心嘅人。嗰時個仔有幾大啊？11歲。咁我睇到佢呢種開心，哇！原來開心就係咁簡單，我自己都好開心啊！哇！你真係咧把握咗一個最緊要嘅，即係嗰個嘅時間咧，就係咧響佢咧即係青少年之前咧就已經係咧過咗嚟。係啊，即係否則咧真係可能咧係會完全失去佢。係啊，但係當時咧我自己係冇乜錢嘅，過嚟冇乜錢嘅，就當然啦，唔會話2餐都唔會休，但係咧就係普普通通啦，咁即係唔再係以前咁揮霍啦，係名牌啊出入啊咁樣咧，即係冇啊。咁但係我好開心啊！原來人生開心就咁簡單嘅啫。咁哇，我以前點解冇咧？咁係咪啊？咁好多嘅反省，真係好多嘅反省。覺得咧，真係我最重要嘅嘢，我而家有咗，就係我有咗個信仰，有咗我自己，真係我心目中個神。咁咧，我當然啦，我會參加教會個好多嘅，即係追求啊屬靈方面好多嘅嘢啊。咁我自己好多成長。咁譬如你頭先亦都提到咧吓，即係你當初你就係希望可以搵好多個錢，咁終於就發覺咧，原來咧，當你搵到咁多錢嘅時候咧，你都唔係快樂嘅。咁但係反而咧，你好似咧冇咗好多錢嘅時候咧，你係好快樂㗎喎。因為我覺得一身鬆啊，好似即係輕鬆咗好多咁啊。哇，原來嗰啲係擲住你，即係纏住你個身，即係逼住你不斷咁去搵嘅，要即係你係停唔到落嚟嘅。咁我都好忍心，即係我自己喺香港係有做緊一啲生意，我全部 cut 晒，或者有啲係介紹咗俾其他嘅公司，你哋去做啦，我唔做啦。咁啲人覺得我好傻啊，啲我覺得好傻，點解會哇咁樣嘅？但係又有啲人覺得哇，阿 Perry 好好人啊！哇！佢將啲生意俾晒我，又好似冇代價，唔係即係我淨介紹，即係佢哋對方你識佢咁樣，即係將我嗰個即係啊，嗰個 partner 你介紹俾人哋，冇利益添。冇㗎，我話我唔要啊！你哋做啦，咁我自己走啦。即係我自己好似抽身出嚟咁樣，即係好似佢係一個真係喺一個好大壓力嘅一個空間裏邊，突然間抽身出嚟，出咗去另外一個世界，哇！好舒服，好舒服而家。咁所以咧，所以我覺得。我真係好開心，就係認識咗主耶穌，好開心係我自己咧有信仰。我覺得人生咧呢個信仰咧係最重要、最寶貴嘅。咁譬如你又提到咧，你話你好想做翻一個真女人，咁呢一個咧就係咧，會唔會係即係你做翻一個真媽咪吓？咁譬如你做真媽咪咧吓，咁其實咧湊仔咧都唔係好容易㗎咋，係咪？唔係好容易，但係咧嗰種。即係雖苦猶甜啦，即係你睇到係啊，細路仔好煩啊，好多困難啊，好多嘢啊，又要即係讀書又學校裏邊嗰啲好繁瑣嘅嘢，你好頭痛。但係當你經歷嗰陣時，都覺得自己真係一個媽咪，我要去家長會，我係一個媽咪坐喺度開家長會，即係我自己係媽咪嘅身份，嗰種一種喜樂嚟嘅，一種開心嚟嘅。個細路仔曳。咁你可以鬧下佢，咦？我有權威可以教細路喎。原來煮飯俾你個仔女食，咁你覺得好開心喎。係啊，鬧其他仔女就唔得，不過鬧自己仔女嘅話咧，咁啊唔會有隔夜仇。係啊，咁真係嗰陣時嗰個 moment，即係我先覺得，哇！我真係而家做翻一個女人，好開心。即係以前我做好多唔係想自己做嘅嘢。咁但係咧，你作為一個嘅事業女性啦，咁成功啦，咁但係咧，當你一翻去咧，即係湊仔咧，其實係兩個係好極端，好唔同㗎。嗱，做嘢咧，你就係全部都係自己決定，好快手嘅。你要點樣就可以點樣。但係咧，你湊仔咧，個仔未必會同你合作㗎噃。係啊，個仔亦都未必係帶到即係可以令到你搵錢添。但係咧，即係人生咧，我覺得有好多即係個平衡個取捨，睇你去點樣睇。
你睇下你點樣睇？但係咧，我覺得雖然係即係雖然係冇搵到錢，但係咧，我好有信心，就我哋即係清茶淡飯，有一種開心。咁點解又要去即係咁辛苦做啲咁辛苦嘅嘢咧？咁所以我覺得冇嘢㗎。咁我又好感謝，真係好感謝上天對我好好嘅，好恩待我。咁嗱，除咗個仔啦，我見你都好滿足啦吓。咁其實你身邊都有好多朋友嘅，有冇發覺咧？就係你而家身邊嘅朋友同你以前商場嘅朋友係好唔同嘅。真係啊，你講得啱啊！因為咧嚟咗呢度之後咧，其實我自己一路都係好真誠嘅對人咧，同埋我好中意朋友嘅，我好中意朋友。咁真係冇生意交易嘅朋友咧，真係好好嘅，即係大家好真誠啦，好平庸，都冇階級等分啦，係咪？咁當然我以前做生意，我自己都係好真心，我唔會呃人嘅。咁但係咧兩種嘅即係兩種嘅交往係唔一樣啦。例如有啲朋友，尤其是有啲朋友，即係有困難，你幫佢少少，哇，佢已經感激不盡啦。咁我覺得好少嘢啫，好少嘢啫，但係好開心啊！即係變咗做下自己好願意去接觸人，好願意去同一啲朋友嘅分享，好願意將我自己嘅嘢去分享。尤其是有啲心靈上下，即係好多嘅憤恨啊，好多個不滿啊，嗰啲朋友咧，大家傾偈，即係我覺得我個分享咧可以幫到佢哋嘅話，我好開心咯。係啊，咁啊，我知道咧，阿 Perry 咧更加有一樣開心嘅嘢咧，就係咧，終於個仔咧真係望子成龍啦。係啊，咁啊，而家就係大學畢業啦，係咪啊？我仔今年大學畢業啦，我好開心，即係人生又完成咗一樣嘢。做媽咪，不過媽咪個責任，媽咪呢個責任咧就係永遠都完成唔到嘅，到你最終都係媽咪。不過咧個仔大學畢業咧，你真係好開心嘅。咁啊踏入咗另一個新嘅階段啦吓，咁啊希望咧喺呢一度咧就係即係我哋大家咧都祝福阿 Perry 亦都祝福佢個仔。咁啊希望咧就能夠咧即係一切咧都係咧繼續嘅係順利利吓，一切都係咧有經歷平安同埋喜樂嘅。我哋嘅節目時間又差唔多咯吓，咁我哋要同大家講聲拜拜。